我哋而家出發去瑞士啦！我哋喺瑞士啦。喺酒店擺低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嚟到呢間百年甜品店啦。咁到咗午餐呢，我哋就嚟咗呢間好出名嘅軍械婦餐廳食飯啦。我哋而家食完啦，準備去下一個地方。幾好食 ，yes， 一定要跟住呢個嗌。我哋而家喺呢個教堂嗰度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Lindt Home of Chocolate， 好期待嘅一個行程。呢個地方真係好幸福，可以有無緣無盡嘅朱古力食。好食啊！哇，收穫滿滿啊，一樣一粒啊！哇，一樣一粒啊！我哋一扎，哇！我哋而家食緊芝士火鍋。Yeah, it's great. Thank you. 我哋今日咧就要坐去一個叫留心嘅地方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火車站，大概全程50分鐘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坐嘅火車。我哋而家咧就啱啱到咗呢個 Lucerne 嘅火車站啦。咁之後而家我哋就去 Chapel Bridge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Chapel Bridge， 你見到上面咧係有好多嗰啲畫喺嗰度。係另外一邊，呢邊先有畫。
我哋而家去睇呢個獅子像。我自己行去。依家真係唔知點樣落翻去。哇！少少畏高。記咗，記咗，係咪啊？都想啦，畏高都唔怕啦，都飛機都坐咁多次啦，仲畏高？一上翻嚟最高嘅位。我而家要挑戰落去啦！呢條樓梯真係好腳軟啊，令人。太直啦，都唔斜一斜。我而家上咗城牆上面，哇！個風景好好，係個樓梯有啲難搞啫。就頭先行咗過嚟之後咧，就有個鐘塔，跟住有冷氣。我哋頭先喺嗰個塔度行過嚟呢度，再爬上嚟呢度。我哋最後爬咗上嚟啦，耶！城牆隔離。我哋今日就喺呢一度食飯啦，之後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去對面嗰個教堂啦。我哋要離開呢個 Zurich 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去巴黎。而家搭火車前嚟食呢個早餐。好，und B。我哋而家上咗車啦，都係有食飯嘅區域咁，如果肚餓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出嚟行下。我哋而家到咗法國啦。